我先有一個尋人廣告嚇。阿 Rose 喺邊度啊 ？Rose 你嚟咗未啊？舉手啦！係歡迎歡迎，多謝 Winnie 咧係去巴站嗰度車佢啊。佢係第一次，佢咧就話我坐巴過嚟，你哋教會可唔可以揾人嚟車我啊？咁當然可以啦。咁啊 Winnie 姊妹咧就去車佢，大家一陣咧去同阿 Rose 係打個招呼。我都係第一次見佢嘅咋嚇。咁我哋好歡迎你。下個禮拜二咧就過年啦。新年咧，我哋都有少少興奮嘅。即係我哋中國人咧就過完舊新歷年咧就過舊歷年啦嚇，2個年。過年咧，今次我講咧係新年新希望啊。點解我哋中意新年咧？因為新年係一個新嘅景象。過去呢一年無論係發生咩事都好，我哋有一個新嘅開始。所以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思想呢個新字啊，呢個新字。我覺得咧，中國人當中最中意嗰個字咧，就唔係新字，最中意嗰個係個福字。我哋又福又要倒咗啦，又要已經嚟到啦，咁我哋個個都中意祝福嘅。但係我諗第二個我哋中意嘅咧，就係呢個新字啦。我證明俾你睇下。嗱，新年我哋叫做新春啦、新歲啦。你結婚就叫做新婚啦、新郎啦、新娘啦、新人啦、新房啦。你開始生意就叫做新張啦，你搬屋就叫做新居啦。你着件衫啊，我唔知你哋有冇今日着新衫嚟啦，新裝啦，新官上任啦。咁啊，雖然而家呢個總統做咗1年，仲有幾日做咗1年，都叫做新啦。我哋都希望咧，佢能夠係帶嚟一啲新嘅政策。新嘅方向。咁好多人都知道我係川粉啦。我哋而家呢度唔係講呢樣嘢，下晝或者我會提幾句。但係咧，我哋都希望呢位新嘅總統咧，係為美國帶嚟一個新嘅景象。呢個景象係將美國係帶翻去聖經，帶翻去上帝。聖經裏邊咧，嗰個新字咧係有2個意思。第一個意思咧就叫做創新。Create 創新係咩嘢咧？創新係由冇變做有。我呢度話咧，只有上帝能夠做得到。你話人都有創新噶，我都好多 idea 噶，我又可以諗呢樣諗嗰樣，冇錯。你可以有好多創新嘅思想，但係當你要做一件嘢出嚟嘅時候咧，你一定要有材料嘅。冇一個人能夠由冇變做有。有嘅係咩咧？係魔術 magic。魔術你同我都知道係假嘅，冇人相信咧魔術係真。所以咧，由冇變做有呢一個，只能夠係上帝先至能夠做得到。人只能夠將唔同嘅元素拼合起嚟，希望能夠做到一個新嘅產品出嚟。只有上帝先至能夠由冇變做有，呢個係第一個新。第二個新咧就叫做 renew 更新。呢個更字讀更新 renew 就係你先有咗生命先，但呢個生命係可以一路路長進成長，而且咧話有咗生命之後咧，呢個成長係越變越好嘅。人自己有冇辦法自己更新呢？某一個程度嚟講，你可以透過教育，你可以透過好多其他嘅幫助，能夠咧將你自己提升。我哋個個人咧嚟美國都係想比以前好，我哋讀書都係想提升自己嘅知識，提升自己嘅人格，提升自己嘅道德。喺某一個程度嚟講，人可以自己 renew， 但我話俾你聽，人嘅力量好有限嘅，好有限嘅。呢個 renew 亦都係要靠住上帝，佢俾咗生命我哋，然後呢個生命咧係越變越好嘅。呢個真正嘅越變越好，係講到生命上邊嘅成長，呢個又係脫離唔到我哋所相信嘅神。
所以我一陣間呢一段嘅時間，我想分開兩個部分嚟到講。我想先花一啲時間呢，係講創新。呢個係為咗我哋當中係，如果你仲未接受主耶穌做你個人嘅救主，你可以話你有肉體嘅生命，但係你未有屬靈嘅生命。我下邊呢10零分鐘係想同你分享點樣你能夠有呢一個屬靈嘅生命。呢個生命只有上帝能夠賜俾你，你自己係可以周圍去尋找，你唔會尋得到嘅，因為人不能由冇變做有，屬靈嘅生命係上帝所賜俾我哋。所以我第一個部分我想講嘅就係呢個創新啦。我呢度嘅經文哥林多後書嗰度話，若有人喺基督裏邊，佢就係一個新造嘅人，喺基督耶穌裏邊，然後你先至能夠成為一個新造嘅人，舊嘅事就已經過去，都變成新的了。呢個係一個新造嘅人，有新嘅生命。我唔係講你肉體嘅生命，你已經活咗若干年啦，但係你未接受主耶穌，我可以話你嘅生命係死嘅，你未有呢一個生命，而呢一個生命係最寶貴嘅生命。呢一個係內在屬靈嘅生命，可以話係真正嘅你。呢一個生命係好緊要，好緊要。所以我想同你思想一下先，呢個新嘅生命由邊度嚟呢？我頭先話人係冇辦法可以由冇變做有。呢個新嘅生命咧係神為我哋所做。所以創世記第1章一開始就話俾我哋聽，神係照住自己嘅形象嚟到做人。人係從神嗰度嚟，人唔係自己走出嚟嘅。佢按住神嘅形象，呢個唔係講神嘅樣，呢個係講神嘅性情。佢係做男做女。嗱，呢一度呢，而家呢現代人就想打破呢個添。上帝做男做女，上帝冇話做一個男可以變做女，女可以變做男，或者佢又係男又係女，或者佢唔係男又唔係女。聖經講得好清楚，上帝做你嘅時候係將性別係俾過你。佢當時點樣做人呢？聖經話俾我哋聽，將地上嘅塵土嚟到做人，所以人最終就係塵土歸翻去塵土。佢將生氣吹喺佢個鼻孔裏邊，聖經話人就成為有靈嘅活人。所以我哋話人係萬物之靈，並唔係講你同我比動物聰明，唔係，乃係講我哋裏邊有一個靈魂係上帝特別俾過我哋。呢個靈魂係可以讓你同我認識上帝，能夠同佢建立呢個關係。上帝所做嘅萬物當中，只有人係有呢個靈魂，能夠認識上帝，同佢建立一個關係。我好中意狗仔，我屋企有2隻狗仔，呢2隻狗仔好精靈，好聽話。我望住佢，我話：哇，你係咪即係爹哋嘅仔仔啊？點解你同爹哋咁親嘅咧？點解你知道我諗乜嘢嘅咧？但係狗仔有冇靈魂呢？狗仔有魂，魂就係我哋7情6欲，可以係好高興，可以同你好親熱，但係佢冇靈。我唔能夠同我隻狗仔嚟到傳福音話，你係上帝所做嘅，你要信耶穌啊！咁你係有永生啊！因為佢冇嘅。好，10年前我第一隻狗仔過身嗰時，哎呀，我哋喊咗3日，我太太同個仔喊咗3日，好唔捨得佢。我太太問我將來我哋喺天堂會唔會見翻我哋隻 Nicky 仔啊？我真係好想話俾佢聽，一定會見到，安慰佢啊嘛。但係我要誠實，狗仔你幾聰明嘅狗仔都好，佢冇靈喺佢裏邊，佢咧係唔能夠認識上帝，唔能夠係有呢個永遠嘅生命。人又唔同，你同我係上帝創造嘅極品。佢將佢嘅氣吹喺我哋裏邊，人係有靈魂，而且呢個靈魂係不死嘅。呢個靈魂係將來你同我身體喺地上流落嚟，我哋嘅靈魂，如果我哋信主嘅係同上帝喺埋一齊，同主耶穌喺埋一齊。
所以呢個我哋有靈嘅活人，第一個人叫做亞當，呢一個係非常重要嘅。但係喺百幾年前，你知道嗎？整個進化論都係19世紀中呢個達爾文呢個人諗出嚟嘅啫，係100零年之前嘅啫。佢話呢冇創造呢回事嘅，啲嘢係自己走出嚟嘅。人係點樣嚟呢？人由嗰隻馬騮慢慢經過幾百萬年嘅進化，就變咗係今日嘅人，所以唔需要創造噶。佢答唔答到呢隻猿猴最初嘅時候係邊度嚟呢？呢個就所謂第一因，佢係冇辦法解釋嘅。佢唔使理啦，總之就有啲嘢出現咗，又冇變做有，然後佢一路喺度進化，進化即係話一路喺度進步緊，以至於成為今日你同我咁樣嘅人。只要有時間就得噶啦，咪有進化呢樣嘢咯。老實講，如果有進化呢樣嘢咧，我哋今日應該見到好多進化嘅痕跡嘅。你同我都應該一路喺度進化緊嘅。我未見到有嘢進化喎，退化係有，你睇你自己已經知啦。我哋一路日日喺度退化緊噶，冇一樣嘢係進化緊噶。咁點解係幾百萬年人可以進化到今日咁樣咧？呢一樣嘢一出嚟，你知唔知道將歐洲整個嘅信仰係打冧咗？今日你去歐洲嗰啲好靚嘅教堂，冇人去聚會噶啦，嗰啲已經變咗廟私淫啦，有啲甚至呢係俾伊斯蘭教買咗做清真寺添，好可憐。人開始相信，特別係中國大陸出世嘅，如果你喺嗰度嚟嘅，由細到大都係話俾你聽冇神嘅。人係自己走出嚟嘅，人係自己變化而成嘅。但我可以好清楚講俾你聽，呢個係絕對不可能嘅。好啦，人既然係神造嘅，聖經又話俾我哋聽，神所創造嘅都係完美，講咗好多次，神看佢嘅創造係好嘅。點解人係離開咗神呢？因為犯咗罪。當時上帝話俾第一對嘅男人女人聽，園裏邊所有嘅樹你都可以吃，獨係一棵樹上嘅果子你唔可以吃。係咪嗰棵樹有毒呢？唔係喎，上帝所做嘅全部都係美好嘅。呢一度上帝係要俾人知道，人係有規限嘅，人係有戒律嘅，人係要服從上帝嘅命令嘅。呢個唔係上帝要限制人嘅自由，上帝俾人好多嘅自由，但係有界限嘅。我哋做父母就知道啦，你唔會俾你嗰啲細路仔隨街走噶嘛，因為嗰個好危險噶嘛。你愛佢，所以你俾佢有規限，但係人係犯咗罪，唔聽神嘅誡命，所以上帝呢度話：你吃的日子必定死。果然，人吃咗禁果，違背咗神嘅命令，罪進入咗人嘅心，罪進入咗世界，死亦都進入咗世界。呢個死有兩方面，呢個死係靈魂嘅死，即係同神嘅關係斷絕咗，呢個係馬上嘅。但係佢亞當夏娃仲活咗幾百年，然後佢肉體嘅生命就冇咗啦。我相信最初神造人嗰個計劃呢，係我哋嘅肉體同埋我哋嘅靈魂都係永存嘅，因為我頭先講話，我哋係神創造嘅極品，神嘅計劃係要與我哋共享永恆。但係當人犯罪之後，我哋呢個身體若干年後就會落翻去塵土嗰度。但係上帝嗰個救贖嘅計劃係冇改變到，上帝馬上開始救贖嘅計劃喺聖經裏邊俾我哋睇到，佢嘅計劃係包括揀選一個民族，呢個民族唔係中國，唔係中國人，係猶太人。救恩要由嗰度出嚟，若干年後，神嘅兒子成為一個猶太人嚟到世界上邊，背負咗人嗰個罪同埋死，係代替咗我哋。所以主耶穌2000年前嚟到世界嘅時候，有一晚有一個好熟舊約聖經嘅老師，叫做尼哥底母，最容易記佢個名就係佢個名，其實就係你着嗰隻 Nike 就係尼哥底母。
尼哥底母雖然係一個好有學問嘅長者、宗教嘅領袖，但係佢好知道自己唔得救。點解我咁熟經書都唔得救呢？佢去揾耶穌，成晚同佢傾。耶穌話：你要重生，你要再生一次，因為你現在靈嚟講係死嘅，你係需要上帝係叫你嘅靈係再活過嚟。尼哥底母唔明白呢樣嘢，佢問耶穌話：人都老咗啦，我點樣翻去媽媽個肚嗰度再生過呢？嗱，佢俾人笑咗2000年，其實佢知道耶穌講緊乜嘢。耶穌講嘅係合乎舊約嘅，只不過呢，猶太人之間嗰啲拉比呢，佢哋喺度研究即係求知識嘅時候呢，往往係提出一啲咁樣好表面好荒謬嘅問題，但係唔等於佢要為耶穌叫佢翻去媽媽個肚嗰度再生過。唔係，佢知道佢屬靈嘅生命原來係死嘅。耶穌話你要重生，你要重生。所以耶穌講嘅係一個新嘅關係，呢個關係係我哋同神嘅關係，因為罪嘅緣故係斷絕咗啦。頭先我哋讀話喺基督耶穌裏邊，我哋係新造嘅人，舊事已經過啦。呢一個新嘅關係，乃係我哋同上帝和好嘅關係。所以呢節嘅經文話與他和好，唔單止我哋自己同神和好。點解我哋基督徒咁想同你分享呢個福音，都想你係信耶穌？因為我哋嘗過與神和好嗰個嘅經驗，我哋好想將呢樣咁好嘅嘢呢嚟到同你分享。好啦，新嘅關係啊，係與神和好，靠住佢嘅血，耶穌基督嘅血，我哋得稱為義。得稱義嘅意思就係罪嘅問題解決咗啦。藉住佢免去神嘅憤怒，我哋仲同神為敵嘅時候，佢藉住神兒子嘅死，讓我哋同上帝係和好。既然和好，我哋就能夠得救，亦都將呢個與神和好嘅信息同其他人分享。新嘅關係之外，當我哋接受主耶穌嘅時候，佢俾一個新嘅心我哋。聖經話神好似清水灑喺我哋身上咁樣，同我哋係潔淨我哋嘅心靈，叫我哋脫離一切嘅污穢，係放棄嗰啲嘅偶像。偶像就係代替咗神至高嗰個地位嗰啲，讓神喺我哋嘅心裏邊成為number one， 係俾一個新嘅心我哋。本來我哋嘅心係石心嚟嘅，我哋聽到聖經，聽到上帝，我哋唔想聽嘅呢個石頭嘅心，但係神俾一個肉嘅心我哋聽到，我哋願意相信上帝，我哋願意跟從佢，成為佢嘅兒女，我哋得到新嘅心靈，佢亦都將一個新嘅身份係俾過我哋，唔係奴僕嘅身份，仍然害怕，乃係兒子嘅身份。原來我哋每一個信主嘅人都成為上帝嘅兒女，呢個係佢原來嗰個計劃，佢做我哋嘅時候就係俾呢個身份我哋。當我哋失去咗呢個身份，再翻嚟嘅時候，佢係當翻我哋係兒女。呢個係佢嗰個救贖嘅計劃，然後我哋係永遠能夠同佢喺埋一齊。所以喺我哋諗到呢個新嘅時候，如果你仲未信耶穌嘅話，神賜俾我哋呢幾樣嘅嘢，我好想你得到新嘅生命、新嘅關係、新嘅心靈、新嘅身份，你係可以隨手可得嘅。所以我為你嘅新年嘅預望係咩呢？第一，你接受救恩，成為一個新人；第二，你能夠凡事感恩，讚美天父；第三，你係可以順從遵守神嘅話語。呢個係我為我哋當中今日你如果仲未係接受耶穌做你救主嘅，呢個係我為你嘅禱告。但係你話
我都唔係好知嘅啫。你正話講嗰啲嘢，我似明非明之間嘅，我冇乜接觸基督教，我都係可能係第一、第二次聽到嘅啫。咁我就想話俾你聽咧，我有一個事工，呢個事工咧係叫做與信仰追求者同行。到今朝為止有大概206個人係同我一齊行緊呢條信仰之路嘅。佢哋未信嘅，但係佢願意係尋求，願意認識，咁我就願意同佢一齊行呢條路，好似一齊去旅行咁樣，喺佢個旁邊嚟到係幫助佢。我時不時就有個信息係俾佢，係關於我哋嘅信仰嘅。我亦都咧係鼓勵佢喺電郵上嚟到問我問題，我一定詳細嘅答佢。如果你中意嘅話咧，一陣我有個表格，好簡單嘅啫。全部我哋喺網上咧，你咧就俾你個名，俾你個 email 我就將過去我已經出咗有10個信息咧，我會一次過俾晒你。然後以後我再有信息出嚟嘅時候咧，我亦都係會即刻就 send 俾你。你如果第日你話我唔想參加啦，你馬上可以退出，係好自由。我希望你成為我呢個信仰同行者嘅一員，讓我係幫助你認識我哋嘅天父。好啦，以下我要講第二方面。頭先我話叫做更新，更新咧就係佢呢度話，我哋外體雖然一天一天毀壞，冇進化呢回事，退化緊，但係我哋嘅內心可以一天新似一天。你有冇覺得你嗰個內心係一路喺度被更新呢？當我諗到更新嘅時候，我諗到聖經裏邊有一個嘅形象，我哋今日唔多見，但係喺古時呢，呢一幅圖畫一出呢，佢哋知道究竟係咩一回事啊？呢個係一個窯匠用泥嚟到做一個器皿，但係當佢做嘅時候，呢個器皿可以做壞咗嘅。然後佢唔係掉咗呢個器皿，佢乃係將呢個泥再做過呢個器皿。所以呢個窯匠一路喺度猜呢個泥嘅時候，佢最終嘅目的係要呢個泥係猜成佢心目中理想嗰一件嘅嘢出嚟。我覺得我哋喺天父嘅手中，我哋一生當中，其實天父係一路喺度改造緊我哋。信主嘅人，我哋都喺神嘅手中，佢從來冇放棄我哋，佢一路嘅喺度嚟到雕琢我哋，佢冇因為我哋失敗退後跌倒就將我哋劈咗嘅，佢乃係會再幫我哋重建翻我哋，叫我哋係翻嚟，所以佢一路係俾機會，喺一生當中係俾好多嘅機會。我自己經歷過有7年半嘅時間嚟到美國。我係好細個已經信主，我12歲已經受洗。但係嚟到美國咧，我有7年半嘅時間，我覺得我唔需要上帝。我覺得我所相信嘅上帝係我父母嘅上帝，唔係我自己嘅上帝。有7年半嘅時間，感謝主係將我帶翻嚟，將我帶翻嚟。所以我哋當中可能有啲人係有咁樣嘅經驗，上帝唔會放棄我哋，我哋自己放棄我哋自己，上帝都唔放棄我哋。天父嘅手喺我哋一生當中點樣嚟到帶領我哋呢？首先我覺得佢透過各種嘅人嚟到更新我哋。我7年半之後能夠回轉，因為上帝將一啲弟兄帶到我嘅面前，呢啲嘅弟兄花時間嚟到栽培我，將我帶翻去我嘅信仰。神透過各種嘅人、朋友、弟兄姊妹、屬靈嘅長者嚟到幫助我哋成長，但神亦都有時係將一啲唔中意我哋嘅人，甚至係我哋嘅敵人嚟到磨練我哋。神將唔同嘅人擺喺我哋嘅生命當中，都係為咗要雕琢我哋。神亦都透過各種嘅環境，包括苦難。基督徒係咪信咗主之後就一帆風順呢？絕對唔係。基督徒都會有苦難嘅，但呢啲嘅苦難都係上帝容許嘅。呢啲嘅苦難裏邊都係要嚟到鍛煉我哋嘅性格，呢個都係神更新我哋嘅一部分。
神亦都透過佢嘅言語，我講嘅係聖經。我哋喺呢度就係讀神嘅話語，我哋自己靈修，我哋查經，我哋都係要喺神嘅話語裏邊嚟到更新我哋。所以聖經話佢嘅話語係我哋腳前嘅燈，路上嘅光。呢個係佢賜俾我哋嘅禮物，我哋都可以係揸住呢樣嘢。然後神透過教會團契嘅生活，嗱，做基督徒呢，我哋唔係自己匿喺屋企。點解過去呢幾年呢係咁恐怖呢？就係因為唔翻得嚟，大家一齊聚會。咁啊，而家大家可以聚會啦，仲有好多人係唔翻嚟教會嘅。所以如果我哋當中有人咧，仲喺屋企嗰度着住睡衣喺度聽緊道嘅啦，我勸你，如果你冇乜事啦，你翻嚟過我哋弟兄姊妹嗰種團契嘅生活，因為我哋係透過我哋大家彼此嘅團契嘅生活，神係喺度更新緊我哋嘅。所以我哋基督徒係一齊生活嘅，呢個係好寶貴。天父嘅手呢，亦都透過一生當中不斷嘅更新我哋，直到我哋離開世界為止，冇停嘅。亦都呢，只要我哋願意，上帝必定能夠叫我哋嘅生命係逐漸嘅成長。呢個更新嘅過程裏邊呢，亦都包括咩呢？第一，包括我哋嘅心先。個心係最難係更新嘅。我哋人都話：哎呀，我哋人唔改得噶啦，3歲就定咗80噶啦。我哋係咁啊，我咁就係咁噶啦咁。但係聖經係俾我哋睇到呢，係神叫我哋係心意能夠更新，冇一樣嘢話我係咁噶啦，神都改變唔到我嘅，唔會嘅。神改變我哋係叫我哋一路呢係能夠效法唔效法呢個世界，係心意更新而變化，叫我哋係越嚟越明白神嘅純良、純全、可喜悅嘅旨意。所以呢個心意嘅更新啊，包括幾個部分。哥林多後書10章第5節嗰度話，佢要將人所有嘅心意奪回。由邊度奪回呢？由魔鬼嘅手當中，由呢個世界嘅潮流嗰度係奪回，讓我哋係嚟到神面前嘅時候，我哋能夠順服基督。個人價值嘅改變，我哋信咗主之後，我哋個人乜嘢對我哋係重要嘅，一定會有改變。我哋以前中意嗰啲嘢，我哋覺得係冇辦法放棄嘅嘢咧，可能而家會覺得唔係咁重要，因為仲有啲更加重要嘅嘢。亦都講到我哋金錢運用嗰方面，嗰個觀念會改變。我哋對時間嗰個運用會改變，我哋與人嘅關係會有改變。所以信咗主之後，我覺得好興奮嘅一件事就係你會感覺到你嗰個生命係改變，人哋都會感覺到你係同以前唔同，唔係講好快脆，但係逐漸你係自己係會知道你喺度成長緊。我哋越嚟會越似主耶穌嗰個模樣，呢個係一件好值得興奮嘅事。另外一樣嘢嘅更新呢，就係我哋嗰個知識同埋行為嘅更新。佢話喺知識上係漸漸更新，正如做佢主嘅形象。以弗所書第4章嗰度，嗱，你哋啱啱讀完以弗所書啊，你哋查到第4章嘅時候，你記得我係講你嘅心志改換一生，你穿上新人，呢個新人係照住神形象做嘅，有真理嘅仁義同埋聖潔，越嚟越似主耶穌嘅模樣。所以如果你信咗主，你話我信咗主20年，我冇改變噶，我同我未信主嗰時差唔多嘅啫，咁我好懷疑你嘅信仰。我哋嘅信仰有生命喺裏邊，生命一個特質就係會成長，膠花唔會成長，但係真嘅花，有生命嘅花係會成長，被聖靈更新。原來我哋每一個人信主有聖靈喺我哋裏邊，聖靈其中一個功用就係幫助我哋生命嘅成長。我覺得喺言語嗰方面，我唔知道我哋當中有冇人咧，你係講嘢特別刻薄嘅，
或者咧你係特別中意係鬧人啦、諷刺人啦。其實咧我個人好心急㗎，你唔好睇我喺電台嗰度答人哋問題好似好有耐性咁樣啊！我個人好心急㗎。我以前做21年銀行嗰啲 CEO 啊、管理啊嗰啲咧，我講咗一次，如果佢都唔明，我心好急㗎，我好想鬧人。我開頭做電台節目嘅時候，有時啲人問啲問題，我覺得好笨嗰啲咧，我就想諷刺下佢啊，咁啊，好開心噶嘛做呢樣嘢。但係聖靈責備我，你係孭住基督徒嗰個嘅身份喺公眾嘅面前，你係成為神嘅見證。你講嗰句說話，你自己好痛快，但係嗰句說話出嚟嘅後果係點樣樣咧？神用咗今年係第28年啦，仲喺度鍛煉緊我咧，係點樣喺言語上能夠係榮耀神，能夠係造就人啊？佢呢度首先佢話講大話有乜咁大問題呢？ White lies 冇問題，棄絕謊言，我哋講嘅嘢絕對係真實嘅。我哋生氣本身唔係罪，但係生氣好容易係讓我哋講出我哋唔應該講嘅說話，係傷害到其他人嘅。佢話不含怒到日落，亦都係唔俾魔鬼留地步。咁仲有啲人呢，我哋未信主，特別如果你係信主嘅時間比較遲啦，你以前嘅習慣可能你係有啲嘅言語一出口，好自然嗰啲污穢嘅言語就出嚟嘅。你有冇聽過有啲基督徒同佢講下嘢都有啲咁嘅話出嚟嘅噃？嗰啲多數呢40-50歲先至信主呢，係好難改嘅，但係都係要改。污穢嘅言語一句不可出口，隨時講造就人嘅好說話，叫聽到嘅人得益處啊！呢啲呢，你唔好話哎呀老生常談啦，好難做得到。但係當你信咗主之後，你生命改變，聖靈喺你裏邊一路嚟到幫助你，你係生命係可以改變。講到人際關係上，弟兄姊妹之間彼此相愛，夫妻之間、兒女之間、主僕之間，你哋教會啱啱講完以弗所書第4、第5、第6章係講到人同人之間點樣相處。當我哋大家都係上帝兒女嘅時候，嗰個嘅關係係完全唔同嘅，嗰個人際關係變咗好和諧嘅，你好 enjoy 同其他人喺埋一齊嘅。然後最後仲有上帝俾我哋嘅更新呢，係叫做力量嘅更新。你同我都喺度老化緊。我到今年10月我74歲噶啦，唔年輕噶啦。但係我相信係神可以俾我哋力量上嘅更新，唔單止係我哋肉體嘅力量，能夠係神保守我哋有一個健康嘅身體。當然你要識得點樣係有 proper diet 啊，你點樣休息啊，你點樣運動啊，嗰啲都會幫助我哋呢係維持我哋嘅身體。但係更加重要嘅就係我哋裏邊嗰個力量，心力啊，心靈嘅力量係上帝可以一路喺度更新緊我哋。以賽亞書第40章第29節，佢話疲乏嘅他賜能力，呢個係心力。我哋覺得好疲乏，人生嘅路程我哋行得好辛苦，但係上帝俾力量我哋，軟弱嘅佢就加力量。所以我俾大家嘅新年嘅願望係咩呢？你心意被更新，心意被更新，你更加明白上帝喺你身上嘅旨意，以至於你嘅人生更加有方向。我哋信咗主之後，我哋嘅唔係喺度遊遊蕩蕩，覺得都唔知道自己喺度做緊乜嘢。我哋係知道，我哋預落嚟嘅時間，我哋求神係好好地用我哋，俾一個崗位，我哋嚟到服侍。呢個服侍一定係透過服侍其他人，然後我哋有知識、行為被更新，更加認識神，我哋力量被更新。今年求神祝福我哋弟兄姊妹嘅健康，俾我哋有充足嘅心靈嘅力量
嚟到應付今年我哋要面對。我哋低頭祈禱。天父，我哋感謝你賜俾我哋新嘅一年，一個新嘅開始。我哋首先係為到我哋當中仲未認識你嘅，求主你係讓佢得到呢個新嘅生命。呢個係只有你能夠賜俾我哋，人係自己冇辦法能夠製造出嚟。所以我哋就嚟到你面前，求主你係打開我哋嘅心，叫我哋能夠認識你，叫我哋能夠接受你。因為你係咁愛我哋，當我哋未認識你嘅時候，你已經愛上我哋，你已經用各樣個方法嚟到將我哋帶到你嘅面前。求主你幫助我哋當中喺度追尋緊嘅朋友，能夠向前再行一步，卒之有一日佢能夠打開個心嚟到接受你。我哋大多數呢度嘅都係已經信咗主嘅，我哋有啲已經信咗主幾十年添嘅。求主你幫助我哋，叫我哋喺新嘅一年，我哋真係被你所更新，以至於喺明年呢個時候，我哋睇翻轉頭嘅時候，我哋感謝你帶領我哋生命有成長，我哋更加認識你，我哋更加愛你，我哋更多嘅侍奉你，我哋嘅生命係更加嘅紮實，更加嘅有意義。呢一啲都係你要賜過俾我哋，呢啲都係你俾我哋嘅祝福。求主你幫助我哋呢度每一個弟兄姊妹，每一個家庭，我哋今年都蒙你嘅賜福，我哋生命不斷嘅更新，更加似你嘅模樣。我哋咁樣禱告，奉主耶穌基督名求，阿門。